各位時辰報因果到啦，我係 Polo。咁我哋上次咧就係即係4月至到5月嘅時候咧，個 New Moon 係白羊座啦，Full Moon 就係天秤座嘅。咁呢段時間咧係真正咧 New Earth 咧嘅誕生啊。咁其實咧即係我自己觀察咗都成都起碼有7、8年啦。咁觀察咗呢個13占星啦，同埋喺地球上嘅影響咧嗰個情況。去到咧，即係其實之前嗰幾年咧，13占星嘅影響嘅能量咧，其實係好 personal、好個人嘅。咁喺我哋集體上面咧所見到嘅事情咧，即係譬如新聞上面啊，即係總言之係集體上面得知到嘅情況咧，其實同呢個13占星咧都仲係有點距離嘅。上個月開始啦，即係啱啱過咗嘅呢個 Moon Cycle 咧，我就發覺。咦，好似嗰個對於集體嘅事件咧，呢個13占星嘅能量咧，嗰個 influence 咧係明顯咗好多嘅。即係let's say 我哋上一次嗰個 full moon 咧就喺天秤座嘛，咁天秤座咧，即係其實除咗關於 relationship 之外咧，其實係關於 justice 嘅，公平嘅。咁喺呢個13占星嗰個嘅天秤座嘅 full moon 咧，就發生咗好多關於我哋集體咧都會見得到嘅事。咁當然啦，未必係喺我哋。主流新聞會睇到，但係咧喺YouTube 嘅網絡世界入邊咧，哇，真係不知幾咁精彩，好多嘢咧全部浮晒上面啦。咁我而家咧就逐一去講啦，即係呢個包括即係喺香港有發生㗎啦，喺歐美都有發生嘅，其實都係環繞喺咧由4月中開始咧至到而家，咁我哋嗰個主流新聞咧係冇乜講嘅嘢嘅。咁首先咧第一樣嘢咧就係歐洲咧就有3個嘅領導人咧就好好笑嘅，喺一架火車上面啦，包括係馬克龍啦，即係呢個法國總理啦，德國嘅總理啦，同埋咧英國首相咧施紀賢咧就咧俾人拍攝到咧懷疑啊，佢哋收埋咗咧呢個吸食海洛因嘅用具啊，甚至乎係嗰包粉啊，係俾人見到佢哋收埋咗嘅。即係歷歷在目啊！喺個鏡頭前面，咁話說咧，就係呢3個嘅領導人咧，就去前往去烏克蘭啦，呢個基輔咧，咁去做一個 meeting 嘅，即係喺個火車上面咧，咁係有一個 meeting 嘅，咁咧就俾記者咧影低佢哋，即係一踏入咧嗰間嘅房咧，即係嗰間佢哋嗰個俾記者影相嘅嗰間房嗰度咧，咁佢哋一入去咧，阿馬克龍咧同埋呢個德國總理咧，咦，好似睄到咧台面有啲嘢唔對路喎，咁樣，跟住咧佢哋一坐低咧，阿馬克龍咧就用佢隻右手咧就收埋咗一包嘢，咁然之後咧就右手交左手，左手咧就擺落台底喎。德國總理咧就一坐低，咦，見到一個好似好細個嗰啲咁嘅匙羹咧，咁佢即時咧又係收埋咗喺佢嘅手上面啊！成個俾人影嘅過程咧，佢係冇再放開佢隻手嘅。咁同一時間啦，最好笑嘅嗰樣嘢咧就係呢個英國首相施紀賢，你睇下佢嗰個神情咧，哇，非常之緊張啊！緊張到咧，佢隻手咧放去邊度咧都不知所措啊！所以咧嗱咁。呢一個 claim 咧，即係claim 佢哋話啊，嗰包係海洛因啊，嗰個羹咧係用嚟吸食海洛因咧，攞嚟筆啲粉嘅一個匙羹。咁呢啲嘅 claims 咧，嗰個原先係邊個講嘅咧？咁就係一個俄羅斯嘅外交官佢講出嚟嘅。咁咧就喺咁佢喺網上面咧就發言啦，就話啊呢個歐洲咧。就係 under 喺呢啲咁嘅人嘅 control 手上啊，即係就係呢啲嘅人咧嚟做行政嘅。咁其實咧歐洲咧嘅領導人咧不嬲都有呢個吸食毒品嘅呢一個嘅文化嘅。嗱，咁好多人咧或者網上面咧好多都話係 fact check 啦。咁一啲歐洲嘅媒體咧就話啊，其實嗰包其實嗰嚿嘢咧係一嚿紙巾嚟嘅啫，係用嚟抹鼻涕嘅紙巾嚟嘅。邊度係海洛因啊咁樣樣，咁啊雖然咧嗰段片咧實在嗰個 resolution 咧係唔高嘅，所以係睇唔清楚嗰包嘢係咪一包粉，但係好明顯咧嗰個係即係即係嗰個羹咧真係一個好細嘅匙羹嚟嘅。咁而家咧好多嘢咧就擺上台面啦，俾人見到啦。雖然咧就冇確切證實咧嗰包係咪真係海洛因咁樣樣啦，但係咧好多嘅真相咧事實咧好快咧就將要咧去公諸於世噶啦。
嗱，咁因為咧，我哋喺6月咧，我哋嘅 Jupiter 啦，即係木星啦，就將會咧進入雙子座啦。咁雙子座就係代表住basic knowledge 啦，或者係大眾嘅一個 common sense 嚟嘅。咁當6月6號咧，木星進入雙子座嘅時候咧，咁我相信啦，因為 Jupiter 咧，亦都係代表住truth 嘅，或者係God faith 嘅，即係我哋同神嘅內在嘅神咧嗰個嘅信念啊。咁呢個 Jupiter 咧，佢嗰個 positive 嘅影響咧就係關於呢一樣嘢噶啦，同埋係呢個 expansion 即係擴大嘅。咁所以當咧木星進入雙子座嘅時候咧，咁我哋可以 expect 到啦，成個6月開始咧就會好多嘢咧就會跑出嚟咧，關於資訊啊、真相啊嗰啲咁嘅嘢咧，我哋咧就會有好多嘢咧就會見到晒噶啦。咁同時間啦，因為咧6月咧我哋嗰個南交點咧就會進入獅子座嘅。咁其實南交點咧之前嘅一直幾年咧就處喺 Virgo 啦，處女座嗰度嘅。所以咧好多嘅karma 嘅 cleansing 咧係一直 process 當中嘅，即係之前嗰幾年。咁去到咧今年嘅6月中啦，6月13號南交點咧就會移師進入獅子座噶啦。咁咧嗱，獅子座咧佢嗰個能量咧，除咗係代表一啲celebrity 啊，一啲luxury 啊，creativity 啊，亦都係包括咗politics 嘅一啲嘅領導人嘅。咁咧當呢個南交點咧進入獅子座嘅時候咧，咁咧應該好真係睇大戲嘅時候咧，就真係開始咯。咁大家咧就買定啲爆谷啦，擺喺屋企啦，好好去睇呢一場戲。因為好多咧呢啲咁嘅領導人啊，或者呢啲咁嘅大公司啊，大公司嘅 CEO 咧，就將會咧俾人俾人批頭噶啦。因為咧呢個南交點咧係一條尾嚟嘅啫，即係譬如可以咁講，一個皇帝啊，佢個頭咧就不見咗手，只係見翻嗰條尾咁樣樣咯。好啦，到第二樣嘢啦，咁就係即係頭先都帶過嘅，就係呢啲 luxury 嘅公司啊。其實我哋上一個月咧都見到好多呢啲咁嘅視頻噶啦，就好多呢啲 luxury 嘅公司咧，咁聲稱啦，佢哋咧就係made in France 啊，made in Italy 啊，咁但係其實咧呢啲嘅產品咧，其實就係 made in China 嘅。咁中間咧，即係佢哋俾廠個價錢咧，咁係低過咧佢哋嗰個零售價非常之多嘅。咁咧當中咧最大嘅一個奢侈品牌嘅牌子啊，即係 H 字頭嗰個咧，咁就搞得好大件事啦。咁即係佢哋最 hit 嘅嗰款嘅袋啦，呢個 B 字頭嘅嗰個袋啦，話說咧，好似話而家咧就係停產嘅，唔再去呢個生產呢一樣嘢，因為某一位嘅 celeb 個女咧，而家有錢你呢一個品牌。原來佢嘅袋咧就係 made in China 嘅，咁咧就杯葛佢咁樣樣，咁咧總言之咧呢件事咧就鬧得好大啦，咁令到咧呢個 H 字頭嘅公司咧咁就告啊，即係告嗰啲嘅 YouTuber 啦，咁啊話佢哋老作啦，咁又話嗰啲中國嘅生產商嘅商人咧話佢哋老作啦。咁咧，於是乎咧就即係出晒律師信咁樣話要告佢哋咁樣樣嘅。咁咧中間咧即係好好笑嘅。咁嗰啲嘅 celebrity 咧，居然咧就同呢個中方嘅嗰啲生產商咧，好似咧就話係聯合起嚟咧，一齊咧去，總言之咧，佢哋就聯合埋咧一齊咧去懟爆呢間嘅公司，話你要告我哋好啊，我哋大把證據啦，單又有即係所有生產線嘅好多證據又有，即係所有呢啲咁嘅 details 又有，甚至乎咧就係話，譬如喺中方嘅廠商啦，就話啦，其實咧呢一間公司咧叫佢哋咧，即係喺生產嘅時候咧，或者去 make 個 deal 嘅時候咧，就係特登咧同佢哋講話，我唔要有任何嘅 trace 咧，係俾人知道呢一樣嘢係 made in China 嘅，即係佢哋係有呢一樣嘢咯。咁所以大家拭目以待啦。咁就睇下呢啲嘅 luxury 嘅品牌公司最後嘅收場係會點啦。咁同一時間咧，我就想即係帶翻出咧，雖然咧我哋唔係個個咧都有買呢個 luxury 嘅 product 呢一個習慣啦，或者係有呢個嘅能力啦，但係其實咧因為我之前咧都有做過好長一段時間嘅媒體啦，就專寫咧呢啲嘅時裝啦，同埋護膚品牌嘅呢啲嘢嘅。咁其實當中咧，因為我自己喺呢個 media 咧都有相當長嘅一段時間，咁我就發覺咧，即係點解後尾我哋冇做呢一樣嘢咧？即係雖然中間咧，其實我哋係收到好多禮物，但係咧呢一樣嘢咧係構成咗咧，我哋一個好差嘅文化，就係咧大家互相比較，即係喺我哋 media 咧，每個記者或者編輯入邊咧，我哋會成日互相比較啊，點解嗰個品牌請我唔請佢嘅？咁
會構成咗咧一個即係好惡劣嘅一個競爭心啦，同埋呢個妒忌心噶，同埋呢個虛榮心呢一樣嘢咧，係令到我哋即係揸筆嘅人咧，係會類似咧，好似嗰啲貪污賄賂嗰啲情況咁樣樣咯。啊，你 send 我禮物，我咪寫多啲你咯。咁但係咧，自自然然咧習慣咗咧，就會令到揸筆嘅人咧就會失去咗咧去寫一啲寫真實報道嘅嘢啦。所以呢一樣嘢咧，即係關於 luxury 嘅呢個 culture 咧，其實喺媒體入邊咧產生嗰個 impact 咧係真係好大嘅。我哋每一個人咧，即係唔小心啊喺網上面睇到有啲資料或者喺雜誌上面、報紙上面睇到嘅一啲嘅報道咧，咁啊信以為真嘅。咁好多時咧，即係其實喺經濟上面咧都會影響咗一大忽嘅。嗱，咁呢一樣嘢咧，關於虛榮心嘅呢一樣嘢咧，喺我哋嗰個木星咧進入雙子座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個好大嘅 exposure 噶啦。木星咧，除咗頭先所講嘅一啲範疇之外咧，佢個 dark side 咧，即係木星咧，佢嗰個 dark side 就係我哋心靈入邊咧都有一種嘅虛榮感嘅。嗱，咁其實講到咧呢一個嘅心靈嘅虛榮感咧，其實係再毒嘅，即係再荼毒咧，我哋嗰個能量咧係非常之深遠同埋好深層次嘅。嗱，譬如咁講啦，好多去學習呢個心靈文化啦，或者係有一啲嘅即係有參加嘅一啲身心靈團隊啦，或者甚至乎呢啲身心靈嘅leader 啦，再高層次啲嘅咧，就係一啲信仰嘅領袖啦，一啲宗教嘅領袖啦，其實咧如果佢哋嗰個 Jupiter， 即係佢哋嗰個木星咧，如果係處喺一個唔好嘅一啲情況嘅底下咧，其實咧呢啲人咧就係一啲 false light 即係一啲掛羊頭賣狗肉嘅一啲嘅 leader 咧，就將要被 expose 噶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係有呢個即係好想自己有一個 better self 嘅話咧，咁就好好去懷疑咧自己有冇一啲靈性嘅虛榮心，點樣去 spot 到自己有冇呢個靈性嘅虛榮心咧？即係譬如如果好多人咧有去學習啦，去有修煉呢個身心靈嘅一啲 practice 嘅人咧，即係尤其是係去俾錢去學咗好多上過好多堂嘅嗰啲人咧，好大部分嗱呢個咧係我嘅觀察嚟嘅。咁我發覺咧，好多呢啲人咧，佢哋嗰個自我嗰個認知咧，會認為覺得自己咧係高人一等嘅，覺得咧自己俾咗咁多錢修煉咗咁多，跟咗咁多所謂有名嘅師傅咧去學呢樣嘢嗰樣嘢咁樣樣，係會覺得自己咧係高人一等，係會即係總言之係聰明過其他人好多嘅。咁咧就會令到佢哋有一個分別心啦，即係一個比較心啦，會覺得自己係成就係特別多過其他人嘅。咁但係其實咧喺即係喺我哋嗰個新地球嗰個角度咧，其實乞衣啊，地球上邊嘅乞衣，佢哋都係同我哋平等嘅咋。你無論咧係用咗幾多錢，你跟邊一個有名嘅師傅或者領袖去拜個師拜個訪咁樣樣咧，唔代表咧呢一個領袖咧同嗰個乞衣個地位咧係有分別嘅。但係呢一樣嘢，我哋咧苦心自問咧，其實好多人咧，即係身心靈嘅修行者咧，其實都係冇去弄清呢一樣嘢嘅。咁所以咧喺呢一個階段咧，我哋都要好好去再深層次咧去淨化自己嗰個能量啊，即係嗰個思維上面嘅一個分野啊分歧咁樣樣啦，係咁以便我哋咧去迎接咧呢個新地球噶啦，嗰個新嘅系統啊。咁嗱呢一個嘅靈性嘅虛榮心咧，就同我哋近呢幾日咧先至發生嘅事咧係有關嘅。咁咧就係關於我哋香港嘅。咁嗱喺幾年前咧，咪有一位阿七師傅咧係好 hit 嘅，即係唔知點解係霎時間咧好紅咁樣樣嘅。咁無獨有偶啦，因為其實我哋自己公司咧都係有一個 seven 喺度啦。咁我周不時咧嗰段時間咧就收到好多我哋即係我自己嘅身邊好多嘅朋友咧都 suggest 我，喂，你不如都改個名叫七乜乜啦咁樣樣。我心諗，我做咩要做呢咁嘅嘢？同埋同一時間即係關於呢一位七師傅啦，或者喺我哋而家網絡上面咧好多嘅即係所謂嘅預言師啦吓，好紅嘅預言師啦，無論係細路又好，大人又好，男又好，女又好，好多呢啲咁嘅預言師啊、占星師啊咁樣嘅出現啊。但係其實我想講，
好多時呢啲嘅所謂預言師一 pop up 出嚟咧，我都係會冇反應嘅。對於呢啲即係呢啲嘅 prediction 或者呢啲嘢，因為即係我自己研究入邊咧，其實所謂嘅預言師咧，我唯一一個比較相信嘅咧，就係好耐之前嘅 Edgar Cayce，其他嗰啲咧，無論佢係咩丹馬斯啊，咩盲婆啊嗰啲咁咧，其實咧即係我自己內在直覺力咧，就係話俾我聽，其實呢啲都係人造出嚟嘅，即係呢啲嘅所謂 prediction 咧，都係人造出嚟嘅。咁點解我對 Edgar Cayce 咧會情有獨鐘咧？我之後再揾一集去講一講關於 Edgar Cayce 啊。嗱，咁呢個嘅七師傅咧，其實佢嗰個紅咧就係來自於某一個電視台嘅節目嘅。咁而咧呢一個嘅電視台咧，我真係冇乜睇過，講真，我真係冇乜睇過，因為即係我自己都係 sense 到咧呢個台咧，即係我係有研究過呢個台，但係我冇睇過佢啲節目，但係我就知道佢啲節目係做啲乜嘅。咁首先呢個電視台咧，佢製造咗一班嘅明星啦，當中咧真係好 hit 嘅，我都費事講佢哋嗰個名啦。佢哋嗰個演唱會發生嘅意外啦，或者係佢嘅 artist 咧成日失驚無神暈低啦，即係有一排有呢一樣嘢啦。咁再去到佢哋嗰個演唱會嗰個意外事件啦，嗱，再追溯翻咧，呢一間公司嘅老闆咧，哈哈哈哈。咁呢間公司嘅老闆咧，咁就咁其實姓李噶啦，即係李大集團咁樣樣噶啦。呢一個嘅電視公司咧，其實佢所出產嘅 artist 啊，或者係所謂名人咧，嗰個能量咧，我自己咧就係覺得係相確嘅，即係所以 that's why 點解我唔會睇呢個電視咯。咁再講翻呢個七師傅啦，咁佢咧就將會喺7月7號咧係要去上堂嘅，即係要去上 court 嘅，因為咧佢係被好多人咧，俾好多佢嘅客人咧，咁就告佢話佢哋呃錢啊。咁好多嘅 detail 咧，其實大家咧可以去上YouTube 啦，或者上網去揾嘅。因為喺呢幾日咧，實在都好多人去講啦。咁喺我哋呢個嘅平台咧，我都即係唔講呢個 detail 啦。即係總言之咧，就係話，即係總言之喺呢個 moment，我就想話，好多人去幫襯呢啲嘅名師，就係建基於咧對於身心靈嘅虛榮心，即係覺得一啲有料嘅人咧，一定係好出名嘅。呢一個咧就係人類即係冇真正去修煉自己嘅人咧，一啲嘅靈性嘅虛榮心咧，係就係會有一個 lesson 咯。嗱，咁我頭先咧就所講啦，嗰個電視台咧，嗰個明星組合背後嘅公關團隊咧，嗰間公司咧，其實係李氏集團嘅。嗱，咁呢個李氏集團咧，就都係喺呢兩日咧，咁就大鑊啦。喺佢一個嘅建築工程入邊咧，就被涉嫌咧係有呢個貪污嘅行為，咁咧就當中咧建築入邊需要嘅鋼鐵咧，咁就少咗，即係少咗某個 percent 啦。咁從而咧佢亦都有咧去將呢啲咁嘅鋼鐵咧去賣翻出去。咁當中咁咧嗰個集團咧就俾少咗錢去起樓啦。咁當中咧嘅一啲嘅承建商啊，一啲嘅 contractor 呢啲咁咧，就係收賄賂咁樣樣嘅。當中咧就被人拍咗10件啦，即係10條友咧就走去飲咖啡嘅。咁我相信咧之後咧都會有好大嘅 exposure 噶啦。咁我相信6月咧真係非常之精彩嘅。嗱，咁我哋咧就講翻呢個地面上面所發生嘅事咧，即係喺呢個地理上面咧所發生嘅事啦。咁我一開始嘅時候咧就係話時辰到啊，因果報啊。咁喺4月嘅時候咧，4月尾嘅時候咧，咁其實都開始咗呢一樣嘢，即係 Mother Earth 咧就自我啟動呢個清洗嘅模式啦。咁喺以色列嗰度咧就離奇咧就着咗一啲火啦。雖然咧當中咧係咪人為嘅咧，真係唔知。即係有人就話係一啲人為嘅。由4月尾嘅時候咧，咁以色列咧就開始有一個好強勁嘅野火咧咁啊發生啦。咁去到而家咧仲未撲熄嘅，依然咧係燒得好厲害。咁我見到咧呢啲視頻好多人嘅留言咧，其實嗰個嘅睇法咧都同我差唔多上緊嘅，就係話你用戰火去洗禮其他人，地球就會用翻火嘅能量咧去回饋翻俾你嘅。呢一樣嘢係即係我自己係覺得呢個火嘅事件咧，其實係即係好 spiritual 嘅，無論佢係咪真係人為咧，但係呢一樣嘢就係話俾我哋知啦。其實你所發出去嘅能量咧，唔係代表唔關你事噶，係真係會翻喺你身上面嘅。
所以咧，地球係容許呢件事發生咯。雖然咧，其實唔係所有以色列人咧都係會同意咧，佢哋嗰個領導層咧嘅政府，對於巴勒斯坦人啊，或者係佢哋嗰個去發動戰爭嘅呢種行為，但係咧，其實呢一笪土地咧係呢個 Rothschild 嘅 family 咧，即係呢個光明會入邊咧好大 power 嘅一個家族集團咧，去俾錢英國咧，而去要英國咧去簽字，要幫以色列立國而成立嘅一個國家嚟嘅。咁所以其實呢一塊土地咧，嗰個能量咧係需要淨化。咁關於呢個地勢啊，即係地球嘅改動能量咧，咁令到我有一樣嘢係都想講，就係關於咧呢個7月5號啊，好多人都會知道啦，差唔多成個香港，即係成個香港所有人咧都會知道嘅呢啲關於預言嘅事件啊。7月5號就係嚟自嗰本漫畫咧，我看見未來嗰個咁嘅日本地震海嘯預言嘅呢一樣嘢。咁其實咧呢單嘢都俾人講咗成好耐啦。但我首先咧，當我聽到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因為佢預言啊嘛，我都係會有一個警戒心嘅，即係第一樣嘢咧。第二樣嘢就係咧，當我見到呢個漫畫個封面嘅時候咧，咦，我覺得唔係喎，應該都真係有啲嘢㗎喎，即係呢個漫畫，因為我實在咧真係睇得太多呢個陰謀論啦，所以咧好多嘢咧我都係用一個懷疑嗰個心態咧去出發去睇嘅。咁大家睇下佢呢個漫畫封面係咪好熟悉啊？即係嗰個嘅姿勢係咪好熟悉咧？係咪同呢一個會嘅 celebrity 成日做嘅手勢係咪好相似咧？嗱，咁喺都係喺呢一排啦。咁我需要嘅資料咧就出現咗啦。咁當呢一個嘅漫畫家咧，去不斷咧去出嚟去講翻呢件事，就話啊，我只不過其實係好想提醒大家做足呢個防禦措施嘅時候咁樣樣啦。咁咧就無獨有偶喎，又俾人抄到咧。喺23年嘅時候咧，有一個阿伯啦，即係一個日本嘅阿伯啦。咁其實佢係一個都即係喺科學界入邊咧都有一啲 reputation 嘅一個日本嘅科學家啊、物理學家啊，聲明啊，就指啦，就話其實咧呢個NASA 咧喺好耐之前咧，我原來都有呢個嘅 prediction 嘅喎，就話2025年7月5號就會有日本啊就會有呢個嘅幾多強勁嘅地震同埋海嘯會發生嘅喎，咁樣樣。嗱，咁咧呢兩件事咧其實本來係分開嘅，但係喺而家咧就可以將佢咧係連埋一齊啦。咁我覺得奇怪啦，喂，既然咧 NASA 佢咁耐之前原來已經知道有呢個嘅 prediction 嘅咯喎，咁點解唔將呢啲嘅資料公諸於世咧？咁樣去令到各人咧去做足呢個措施咧，咁樣樣。嗱，其實咧關於即係關於呢啲地震啊、海嘯啊呢啲咁嘅研究嘅，即係呢啲研究者咧，其實咧佢哋係冇 exactly 咧一個嘅方案咧係會預測到咧邊一個地方咧係會某年某月某日某時咧係會發生幾多級嘅地震，即係佢哋係唔會有呢一個咁準確咁 exactly 嘅呢一個嘅 prediction 嘅喎。咁係咪好搞鬼啊？其實呢一樣嘢咧就係話俾我哋聽咧。呢一個嘅所謂地震海嘯啊，係一個人為嘅 operation 嚟噶，即係呢個係佢哋個 plan 入邊嘅 operation 啊。所以其實咧7月5號嘅呢一單嘢咧，或者係呢一個作者咧，即係我自己咧嗰個諗法係就係咁噶啦，係啊，我個人諗嘢咧係真係比較得噶。咁但係咧我係相信咧天係有眼嘅，所有嘢咧。喺地球上面需要發生嘅嘢，係會發生；唔需要發生嘅嘢咧，就唔會發生嘅。咁同一時間咧，如果發生咗嘅嘢咧，只不過咧係要 bring up 一啲嘢去俾我哋地球人咧去反思啊，同埋中間其實係俾咗好多牽使咧，係俾我哋地球人咧去作出一啲嘅行動，同埋去選擇啊，我哋嗰個未來嘅發展啊。咁關於呢一單嘢咧，其實咧就再有一個嘅。線索咧係去揾翻，原來我之前咧有介紹過俾大家睇嘅一個仙女星人嘅 contactee 咧 Alex Collier 咧，原來喺佢早前嘅訪問入邊咧，佢係有講過啊，話呢個深層政府咧，佢哋其實一早就有個 plan 係想令到日本冇運行啊，即係總言之，要將日本咧嗰個經濟咧係徹底摧毀啊，從而咧就去令到咧日本咧係。直頭係 under 佢哋嗰個 control 啊，所以其實咧點解即係呢個311嗰個發生咧，其實唔係偶然嘅。
即係早嗰幾年咧，我自己都有 research 咧，其實311呢一件事咧，唔係天然災害嚟嘅，係俾個黑去影響到噶。咁所以喺我嗰個角度咧，其實7月5號呢一單嘢咧，並唔係一啲嘅自然災害啊。嗰個嘅漫畫作家咧，唔係預言到呢一樣嘢，而係佢係接咗 order 去做佢要做嘅嘢啊。所以我哋喺呢一個 moment 咧，我哋所接收到嘅所有 prediction， 即係所有嘅預言，我哋真係要去好好咁樣去過濾咯，即係去問我哋自我嗰個覺察同埋嗰個認可，即係所謂我哋嗰個直覺力嘅。我哋而家個土星咧依然係喺雙魚座嗰度，其實我哋要有一個好好嘅未來咧，我哋真係要好好去篩選我哋所接收嘅資訊同埋你所相信嘅事啊。所以好事咧，我哋係要相信，即係關於地球和平啊、清潔啊、開心啊、快樂啊、豐盛啊呢啲嘢咧，我哋係其實係需要係接受係呢一啲嘢咯，並唔係即係呢啲有破壞性嘅嘢咯。咁當然即係嗰個嘅作家咁，梗係話啊，我只不過係想叫你哋作出需要嘅準備咁樣啦。但係其實咧喺深層次嚟講咧，佢呢啲所謂嘅假慈悲啦吓，其實係令到我哋集體人類入邊咧係植入咗一粒關於災難嘅種子啊，咁而影響我哋咧去製造一個蝴蝶效應啊，令到咧呢件事放大啊。呢一樣嘢係非常之歹毒嘅一個心靈嘅靈性創造嘅一個行歪咗嘅一條路咯。咁去到最尾咧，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呢個 Puff Daddy 啦，即係而家喺網絡上面好紅嘅嗰單案件啊，咁而家喺庭上面咧，咁就做緊呢個嘅審判啊。咁當中咧有好多嘅celeb啦，好多人證咧都係被 call 上庭嘅入邊咧。因為呢個事件咧，本來咧只係辣到一啲荷里活入邊嘅明星嘅啫，咁但係喂審下咧，咁就 call 咗越嚟越多關於喺政治上面嘅人物啦，咁當中咧就包括呢個奧巴馬同埋 Donald Trump 噃，咁所以咧哇非常之戲劇性同埋有趣嘅呢件事，咁我哋咧真係喺呢個6月咧真係要拭目以待啊，呢個嘅事態發展啊，咁有啲咩嘅新消息咧，我就都會繼續同大家去報道翻嘅，係啦，咁因為呢個6月咧實在有太多星體嘅改變，一啲大星體嘅改變，咁即係包括呢個木星啦，同埋呢個南交點咧，都有呢個嘅星座嘅轉移，係非常之 significant 嘅呢一個嘅轉移。咁咧，我哋呢個5月27號咧，就係呢個嘅 New Moon 啊，係呢個金牛座嘅 New Moon。咁去到6月11號咧，就係呢個 Full Moon 啦，滿月。咁呢個滿月咧就發生喺呢個蛇夫座嘅。咁我 count 呢個 Full Moon 嘅時間咧，就係我哋香港時間嘅晏晝3點46分啊。咁呢個嘅 Full Moon 開始嘅時間咧，就發生喺蛇夫座。咁咧，所以都 foresee 得到啦，喺呢個即係我哋而家咧5月尾咧，至到6月中嘅時候咧，就應該就將會咧有好多好混亂嘅情況咧就會出現噶啦。咁咧 Starseed Lightworker 咧就繼續咧做好我哋嗰個穩定嘅第5次元嘅 energy work 啦。咁有啲乜嘢新嘅東西發生咧，我就將會再繼續話俾大家聽啦。咁我今日所講嘅就係咁多啦，拜拜。